係啊。呢啲咧有一樣嘢，呢啲咧好多美國佢冇試過嘅，識得試嘅話樣嘢好難睇喎，咁你要睇得本來唔見咗添啊，個相機係啊，跌咗落床下底，落條罅嗰度跌咗落下走翻出嚟。佢後尾執我媽咪，即係執翻好間屋嘅時候執咗，星期二走。都要加把錢。咁係啊，我都試過你，係跌咗去個床頭都揦。因為呢啲又細啊，係。係啦。點啊？點啊？係喎，搬新屋喎，搬新屋喎。我知啊，我就係話搬新屋喎。哦。下次咧都應該上得嚟好頻㗎啦，2個零月3個月咁啦，希望可以。Next time 咧，你都話未執好啊？執好未啊？間屋未執好，一半。哦，舊傢俬箱咪就咁揼高佢咯。Whatever you need 咁你咪攞出嚟咯。Whatever you don't need 咁咪擺翻喺度咯。你食飯啊？係咪啊 ？B， 梗係唔識啦。靚女喎，俾佢喊咗唔靚喎。要收埋位咪唔中意咯。咁同我坐啊！我同阿哥要揾阿哥同阿 B 一齊嘅。我哋唔好影人哋慳字。我驚你而家。我哋影住呢邊先啦嚇。表姐喺度喊喎呵。冇事。呢樣嘢你再就佢唔得㗎。好攰。而家煎㗎啊！有嘢食喎。哇！佢好好味喎。係啊，食緊嘢啦。好好味喎。食緊嘢啦，我哋嗬，係咪啊？佢有一份㗎，佢都有一份㗎。你冚乜茶啊？佢要拎翻啲蝦喎，佢唔掂得蝦喎。佢好多嘢都唔掂得，敏感嘅嘢唔掂得。一掂咁媽話腫晒隻手喎。好似生癬咁樣啊！哦，佢會敏感咯。敏感啊！就得咯。先放上去好了。哦。等一下看看。可以唔要？嗱，你唔睇㗎啦嘛，你唔愛啦嘛，唔愛我食㗎啦，我係唔愛。你話咁交換個餐好啊？好啊。他知道那個中間要打開才夾得上。哎呀，佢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好啲一扎得好靚，紮就揼到揼出嚟咁啊！一直就佢啊！
哇，3個姐讚你喎。你食個姐啊？Quick。Quick。哦。好啦，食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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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OK， 食嘢先啊。OK。哦。哦，生日快樂！象徵式飲咯。我橙嘅。冇問題。橙。有冇俾阿妹啊嚇？佢咪真係而家開始得啦嚇，得啦嚇。冇嘅，會橙。